嗱，今日嚟到朗豪坊啊，新鮮滾熱辣就刷到呢個刷記嘅視頻，所以咧特登帶你嚟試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鎮店招牌，佢最特別係咩咧？就係呢個咖喱汁啦。哇！咦喂，嗰啲咖喱汁咧有海鮮味喎，幾得意喎，又唔辣，甜甜地，過癮。喂，過癮喎！嚟到朗豪坊咧，今日24號居然有個睡衣 busking 音樂會喎。嚟到旺角最熱門嘅打卡點，大家都知道地鐵可以直達啦吧？有冇人同我一樣咧患上咗呢個方向盲咧？嗱，我嚟親呢度咧，我都好迷亂啊！呢度嗰啲設計真係唔知點樣，呢度又一忽過一忽咁樣，佢一層又分幾個區，咁然後咧又中間又有夾層，哇！呢度上嗰度落又左又右，搞到咧我成日都頭暈嘅。煮咗日本好傳統嘅食物嚟嘅，所以點解我哋呢個餐呢第一個 set 呢，我哋做豚角煮，一般肥瘦隻燒嘅效果比較香口啦。咁另外呢，其實最重要呢都會係我哋嗰個。佢切得好厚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厚切先好食噶嘛，啖啖肉，你會見到佢肥瘦相間。係喎，真係喎。係啊。花肉嚟嘅喎呢個。係啦，因為咁樣先靚。或者可能香港人好多話比較健康，唔食咁多肥啦，但係隻燒豚角煮其實喺日本嚟講係一個好出名嘅食物。個中文叫咩話？隻燒豚角煮。隻燒豚角煮係啦，你會見到好大嚿，一個個起晒角咁就係。喂，你個名都好特別，點讀啊？Suwage。Suwage。咁佢個意思其實就會係一個素炸嘅意思。你會見到我哋嘅蔬菜啊，各樣蔬菜其實全部都經過炸呢個步驟。不過咧，我哋係唔染任何粉漿。你會見到佢係咧就咁一個蔬菜。點解要炸呢個動作？其實佢會係一個咧將蔬菜水分炸嘅時候抽咗出嚟。佢令到裏邊嘅鮮甜會濃縮咗。另外都要講講我哋個湯啊，因為個湯其實咧會經過一個咧熟成嘅效果，係好多嘅洋葱啊，有啲番茄。咩叫熟成啊？熟成咧，其實我哋煲完之後，我哋仲要有一個靜止嘅狀態，讓佢係自己去濃縮，一路濃縮，令到個口感發酵咁樣。係又似咯，就係未到去到發酵嘅效果。不過雜粉白麵。咁如果我啲粉絲第一次嚟咧，有啲咩係要必食必點嘅咧？其實我哋呢度咧，其中一個最出名咧，就會係呢一個。日本又好，香港都好嘅，最多人嗌其中會係呢一個 special。哦，係啦。OK。因為呢個咧，其實咧好多雞類嘅食物啊，或者甚至乎呢個豚角煮啦，因為日本咁出名嘅美食咧，我哋都會喺 include 埋喺裏邊。其實呢個即係雜呢個咩？係啊，雜錦啦，你可以當咯，即係好似我哋香港人去食茶餐廳一定會食雜扒咁樣，最招牌。另外咧，考慮一下加我哋個熔岩芝士。哇！呢個好罪惡喎，睇嚟。係啊。起碼喺